好啦，今次又插隊開第二啲嘢先，就都係龍飛嘅改版啦，一部改咗高達似 Zeta 咁嘅 build driver 嘅，我唔識讀啊，係咪 Lingam 我唔知啦，總之求其啦。一盒就 V 巴烏，即係龍飛其實即係直俗俗俗稱啫，因為佢喺個動畫度有印咗個漢字龍飛，但係即係日文嗰個名係巴烏咁嘅，即係入台灣啲解説嗰啲就話就叫佢巴烏，就 V 巴烏咁叫做，跟住兩盒都係龍飛嘅，兩盒都龍飛嘅改版，咁就呢盒先啦。咁就又係唔想抵咗唔得嘅模型啦。依盒就個盒個高度就係嘅，跟住香港盒咧就比較碎咗，但係都係一樣 size 一樣高度嘅應該。就一盒就有水貼嘅，即係 V 巴烏咧就好似冇水貼嘅。咁就我覺得即係改件刀咧就高達扮 Zeta 高達嘅改件多啲嘅。跟住，但係都求其就俾翻支龍飛支槍你，俾翻龍飛支盾你，跟住但係即係點解整嗰個盾咧有三個痕咧，就係裝嗰個龍飛嗰個標誌落去嘅，就唔裝標誌咁當係啦。跟住呢啲係 V100嘅開冇問題啦，咁就你嚟睇下橙設定就係究竟 Zeta 即係呢啲噴射口係咩色咁？你想用翻黃色定係用翻咩咯？跟住又有個特色玩法就係拋翻支嗰啲排氣管出嚟，隻腳大睇都係龍飛腳嚟嘅，係隻腳踭唔係嘅，跟住佢手又即係舊改件就加咗呢兩個感應器物體。啲造型上睇你，即係都係睇你中唔中，睇你點搞嘅啫。即係既然都唔係 UC，淨係就係 Build Driver 嗰類嘅 Universe 嘅啫。跟住冇上水貼嘅，跟住我用貼紙就即係感應器嗰啲貼紙啦，即係依個2、3頭啦，隻眼就完全冇上嘅啫。跟住依個就所有件啦已經，依個底座唔計啦。跟住手有新規造型手嘅，就咁樣換手指。跟住
其實佢龍飛嘅手其實都用得到嘅，只不過即係舊造型手啦，就規規地嘅，就但佢就交叉咗，但係其實你用我都冇用都冇所謂。跟住就係啲我用咗一個啦，喺底座度，因為第二個就依個嘅啲。呢個就係二巴烏嗰邊嘅就嗰個嘅，即係下面嗰個就係做你睇色有啲唔同，就係即係啲底座配件嚟嘅。咁就有水貼嘅，就依個就 ringworm 係叫 ringworm 嘅。Lean worm 唔知，總之是但啦，就即係唔想底咗都唔得嘅，總之就跌嘅咯，總之會跌嘅，就佢好多都新規啊，總之就即係一離開個支架就虧咗啦。到另一盒啦。呢個就因為我諗改色嘅，所以有啲位冇裝上去。即係唔同高達啦，唔同高達佢個分佢即係呢度黃，呢度黃咁樣，即係你當分咗色啦。你隻手嗰度呢，如果跟佢咧紅搭紅呢，咁呢個位呢，你要自己搞翻個，即係你一係就唔好走上去，你搞噴咗油先做，一係你就搞遮蓋。隻眼嗰度又冇搞咗個架做咗嘅，總之就佢造型上總之就你自己睇到，佢都係唔同色，佢都挑咗色嘅，佢自己挑咗色嘅，跟住但係佢原裝呢，你咁裝上去呢，就紅搭紅呢，就麻麻地。跟住又係一個盾啦，即係依個就 V 巴烏，依個就扮高達，即係後邊有更加新規造型好多啦。跟住佢係冇送火箭炮嘅，但係呢，新安州火箭炮呢，其實裝咗落去嘅。打落得就還得，打落得就還打落得就係啦，但係裝咗上去嘅，唔靚又唔靚呢，另一回事啦。即係其實成個件呢係借 MG 新安州嘅，所以呢就裝咗上去嘅，就係咁嘅。咁但係就唔重複呢，即係因為新安州已經做咗呢個造型啦。咁就呢個又係新安州嘅機工件嚟嘅，所以呢，二巴烏呢就會剩翻呢兩隻件嘅。
會令因雙安州嗰支光劍劍嘅。咁佢用咧其實係用呢支嘅，即係用普通 SE1，但係黃色嘅 SE1。高達咧就用即仿高達嘅 BB 就藍色嘅。跟住我個裙甲嗰度日都冇裝上去啦，因為又要翻色啦。我諗緊呢即係油班白色好啊，跟翻去白色好啊，定係銀色好？所以嗰啲呢個位又未裝，我未裝上去。跟住四邊手未裝上去啦。呢個火焰炮嘅，跟住又係啦。反而因為佢舊出啊，二巴烏係2017嘅，高達就2022嘅，所以就都係仲有翻舊，即係舊版手嘅。即係依個係高達嗰個色啊，嗰種灰啦。依個係二巴烏嗰種灰。跟住我記得即係依個好似都係喺二巴烏嗰啲新規嗰啲溫拿度嘅，但係就個造型上係同雙安州嗰一樣嘅。咁佢就用依個貼紙。跟住又係啦，新安州嘅光劍件，有我特色玩法，撈埋嚟剪咁樣就剩翻咁多嘅。其實仲再剩多啲嘅，我又拉咗嚟玩嘢嘅，一陣間就開。呢個應該又係啲我唔記得咗咩，就即係變戰機嗰時啲件嚟嘅。跟住啲變戰機嗰時裝嗰啲榴彈炮就早要裝呢個位定唔知裝邊個位嘅。跟住剩翻啲件係咁多啦。即係因為佢新安州機啊，即係新安州之前嗰個座架，佢可以用玩，即係揸住。總之就係我依個都未裝上去，就係依個位。即係我諗緊分析，真係用咩分析好？跟住用睇下先。跟住係啦，依個位又係要自己油嘅。跟住依個係心口依個嘅，依個係依個。呢個好似係裙甲呢個位嘅。總之你咁多位嘅時候，真係改白色定改銀色好，你就自己決定。跟住呢個位又總之係要改色啦。跟住呢，想講咩啦？
跟住係剩翻件，就兩盒撈埋啊！呢個就係噴嘴嘅，跟住呢個係個心口嗰個白色件嘅，即係兩個撈埋啊，兩盒剩翻嘅。呢個又係背包嗰個位嘅，呢個盾嘅，即係兩個撈埋啦。跟住佢剩翻個，即係呢個主要係高達嗰邊剩翻嗰啲件嘅，所以先有咁嘅橙先橙嚟嘅，咁剩翻啲腳啦。跟住呢個主要係尾巴烏邊成個整翻個頭啦。跟住啊，依盒就又係兩盒撈埋嘅，兩盒撈埋啲陣間件咧，就成條腰咧，啱啱就攞翻出嚟嘅，背邊冇嘅，成條腰做翻出嚟嘅。即係你唔中意呢隻色嘅，你唔中意呢隻紅色咧，正件咧，加埋隻咁嘅色都仲得㗎。跟住我唔記得係邊整嘅件啊，好似係高達嗰邊整嘅，就又剩翻隻佢個，一個嗰個肩嘅新規啦，跟住又剩翻隻肩咯。跟住因為成個高達頭啊嘛，咁嗰個又冇咯。呢個應該就係尾巴烏嘅啫，即係因為用白色噶嘛，咁依個位就又唔同啦。我懷疑造型都有少少唔同嘅，有啲唔同啦，總之即係尾巴烏同埋即係龍飛嘅造型。咁呢個又係剩翻係高達嗰邊嘅。咁亦個又係造型有啲唔同啦，就嗰邊直嘅成條直啲，就剩翻呢邊啦。跟住呢個翼嘅件就我唔記得邊整，好似應該依邊整嘅，因為佢個翼又少少唔同啦。跟住呢個係應該係高達嗰邊整嘅，佢隻腳嗰個裙甲件。跟住盾就兩邊冇用到啦，呢種嘢。呢個又係嗰個心口嗰個件，應該係咯。總之就又係唔同啦，即係因為係新安州即係另一個殘黨嘅帶走的殘黨嘅徽就又唔同啦。總之兩邊就剩低，呢個一邊高達剩，或者俾條御龍飛剩低。跟住依個件又好似係高達嗰邊整嘅，即係因為嗰係個膊頭嗰個件，佢插嗰個感應器嘅就又整翻啦。跟住呢個又係隻手導彈倉嗰個位又係因為唔同色用，跟住就將呢個件就安咗去第二個位，咁就係又剩翻咯。原本嗰個框架就即係色圍又剩，跟住整咗。總之依個又依個兩個位嘅，呢個就好似高達嗰邊整得嘅。總之就我用即係唔計其他嘢啊，即係唔計其他嘢啊，起碼咧。起碼俾你還原到咁多嘅，起碼俾你還到咁多，起碼俾你還咗咁多。咁就兩盒啊，總之要兩盒係幾多加埋，咁就即係 P Bandai 特色就係咁樣整好多件。
所以就鼓吹呢個狀況又買呢，就又係見仁見智。今日就開箱喺度咁多，聽日先開呢個 F90W，雖然已經砌好晒，就爭 presentation 嘅呢樣嘢。今日開箱咁多。